上次你誤會啦，我只不過睇個女侍應大髀嗰粒癦啫嘛。我初初以為係烏蠅啦，後來好奇怪點解佢唔痕嘅咧？咁我就望真啲啦。哎呀，原來真係癦嚟嘅喎！而家沙灘好多女仔隻腳講癦啦，你咪睇下係咪烏蠅？嚇，我睇過晒噶啦，嗰啲唔係癦嚟噶，真係烏蠅嚟噶。嚇？我都費事睬你啊！你執頭髮染成咁，好有型咩？哎呀，伯母，你錯得好緊要啊！呢執唔係染噶，其他嗰啲先至係染噶。喂，你跌咗隻耳環啊！哎呀，伯母，你報得好緊要啊！潮流兄弟一隻耳環嘅啫。哎呀，你穿耳窿噶？係啊，追得上潮流嘅青年呢，25歲以下全部都穿耳窿嘅。咁到咗26歲，你會唔會填翻個窿啊？嚇，伯母，你真係識講笑啊！啊！老公啊，你睇我靚唔靚？係睇你搞到個頭。我又剪又電又做埋 highlight， 2000幾蚊咋？啊，你都算敗家啦你。翻個夜班嚟，香唔香啊？哇！嗰件泳衣比堅尼啊！係我嘅，我今年都要着翻一次，咁先至跟得上潮流嘅。喺呢邊啊！喂，道門鎖咗，喂，鎖咗。救命啊！